Hello，今日咧就做另外5個練習啦，就係堅持練1個星期就會有好嘅成果啦。咁咧我哋咧呢個長板咧，我哋首先就練咗個氣先啦，氣係好緊要嘅。咁咧記住咧就要用腹式呼吸喎，就係咧每一次咧都縮肚嘅，吹氣嘅時候縮肚。我企一企身。係啦，就唔係用隻手推入去喎，係個肚自己縮肚嘅時候咧，呼氣啦。咁呢個就係腹式呼吸啦。第二咧就係咧如果有啲人個氣係唱出嚟咧係好虛嘅話咧，你可以練一個嘅，即係有啲人唱歌咧會咁噶嘛，就係、即係你會覺得佢啲聲咧有少少漏氣，比較虛啲嘅。咁咧我哋咧呢個咧就要練。等把聲實少少嘅，咁我哋練唱呢個咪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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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記住要呢個好比較實啲出嚟嘅聲咧會好啲嘅，就唔係咪咪就會漏氣嘅。咁啊，我哋實少少咪咪咪咪咪，到你啦。好，再落去咧就去咗低音嘅部分啦。低音咧，我哋咧就唱唉，你會感覺到咧你可以不妨將隻手擺喺心口呢度，你會感覺到咧嗰個心口咧有少少震動嘅喎。例如咧，嘿嘿嘿嘿嘿，好，跟住我哋一路落去咯。嘿嘿嘿嘿嘿，嘿嘿嘿嘿嘿，嘿嘿嘿嘿嘿，你會感覺到呢度震嘅。嘿嘿嘿嘿嘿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嚟翻一個練中音啦，中間嘅 range 啦。咁我哋咧呢個咧都係練翻你嗰個咽腔啦嘅共鳴啦，同埋咧練得把聲係可以比較實少少嘅。我哋你有感覺咧個鼻咧開始有少少震動嘅。你
咁啊，再高上去咧就有啲辛苦嘅呢得。咁咧再高上去咧，我哋咧就會改用我哋嘅頭腔啦，即係話咧 head voice 啦。咁咧例如咧，我哋試下唱嗚。係啦，咁咧你有冇留意到一樣嘢咧？當你越高音嘅時候咧，個口咧其實會會開嘅。我哋咧需要咧將我哋嘅所謂嘅面罩，即係塊面咧打開。點樣做咧？就係喐我哋蘋果肌啦，同埋咧戚個頭眉上去啦。即係越高音嘅時候咧，我哋可能就係需要打開晒呢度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慢慢練下，咁啊練翻1個禮拜咧。咁你發覺把聲會唔同咗啦，同埋你嘅音域咧都會高咗好多嘅。